大家好，我係4號 Ivy 嘉怡。咁我嘅興趣咧係唱歌、跳舞同埋去旅行嘅。咁之前咧我都會有拍攝過一啲電影啦，同埋電視節目嘅。咁就希望今次參加呢個車模可以接觸啲唔同嘅比賽，發掘新一面嘅我啦。希望大家會認識我咯。而家明咩？呢個 video 啦，呢個 video 啦。